好，今次同大家做一個 Christmas haul。咁今次一個 Christmas tree 嘅 theme 咧，我係想做個 vintage 嘅 Christmas tree theme 嘅。咁我就買咗好多唔同嘅 ornaments 啦，見到有啲 French fries 啊、Volkswagen 嘅 caravan 啦、倫敦嘅大巴士啦、Big Ben 啦，全部都係一啲比較 vintage looking 嘅 ornaments。我喺上網嗰度買嘅。我喺棵樹嘅佈置上面咧，我都係揀咗好多一啲 ribbons 去到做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啲 ribbons 咧可以串埋做一個蝴蝶圈，加埋或者可以做唔同喺棵樹上面加點綴性嘅蝴蝶結，咁就令到成棵樹個質感再豐富啲。咁其實我都買咗唔同粗幼嘅，有2cm 啦，同埋3.8cm 就再粗啲嘅。喺成棵樹同埋可能係我呢一個 dining corner 呢個位就會加翻好多一連串嘅 decoration， 咁到時都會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另外喺 dining ware 方面咧，我係去咗 Zara Home 度買嘅。呢一個係一個 dinner plate 啦，你見到佢所有啲 pattern 咧都係一個有 vintage 嘅感覺嘅花去到砌出嚟嘅。咁都係跟翻我今年想做嘅 vintage Christmas 嘅 theme 啦。碟我一定會攞一隻大嘅。點解買一隻大呢？因為通常你有朋友嚟啊，或者係 serve 一啲 dishes 嘅時候咧，你點都會有一個大嘅主菜，咁用上大碟咧就係出場嘅時候就一定會好好睇。同埋今年咧我都買咗呢一個比較大自然系列嘅 candle lights 啦。咁呢啲其實都係襯托翻喺成個 dining corner 嘅位置嘅。咁希望大家 enjoy 今日嘅 Christmas haul。咁嚟緊棵聖誕樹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點樣去 decorate 棵聖誕樹。Stay tuned for more。